係嗰啲一咬即溶嗰啲牛肉嚟啦。好眼瞓，我個時差要嚟啦。哦，超靚啊！大家好，我而家已經到咗馬切斯特嘅機場啦。前一日去完迪士尼啦，所以上機瞓得超級冧，一起身得翻1-2個鐘就到。好 sweet 啊，隻狗狗！俾大家睇下成個馬切斯特嘅風景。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咁就去附近食咗一間 brunch 啦。呢一間餐廳咧，聽講喺 Manchester 咧都真係幾出名。一入到去個環境咧，都係好舒服。嗌咗一個 toast 同埋2個 burger。我想講嗰個 toast 咧係真係好好味，因為佢係酸酸甜甜嘅，好少會有呢種感覺。跟住就係食到停唔到口。呢度咧係 Harry Potter 入邊咧其中一個 scenes 嘅景，好靚。街得我一個人擔遮，但我真係冇計，我冇佢哋咁白啊，所以唯有保護自己啊！依家入嚟行下呢個建築物入邊，係冇冷氣，但係好靚。咁呢個係一個圖書館嚟嘅，就係1900年嘅維多利亞哥德式建築啦。咁其實咧就係一個女士去紀念佢老公嘅。咁後尾啦就成為咗曼徹斯特大學嘅一部分。咁而家咧裏邊就有圖書，好多圖書啦，係英國最重要學術圖書館之一嚟嘅。咁佢成個感覺咧都好靚啦，同埋係有 Harry Potter 嘅感覺咯，即係好似真係入咗去嗰個電影入邊咁樣。同埋 Blackpink 嘅 Jennie 都嚟入過嚟打卡㗎，所以咧大家嚟 Manchester 咧係值得入嚟睇一睇㗎。咗附近嘅 pub 食少少嘢，跟住咧就會去 check in。呢個雞翼好嘢，第一餐 fish and chips， 同埋呢個。依家係香港時間差唔多10點11點，好眼瞓，我個時差要嚟啦。次人數問題，所以住民宿。呢個係第一間房，有埋廁所。跟住第二間房，跟住係廁所。第三個呢就係廳，其實好大咯。但係有一個重點係咩啊？冇冷氣。而家出邊好熱啊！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去咗歐洲旅行啦，呢邊嘅天氣咧好熱啦，要成日飲水，搞到去廁所嘅機會咧都多咗。女仔去廁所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啲污糟水咧都會彈翻上我哋嘅私密處啦，搞到又痕又痛，同埋有機會有異味。所以大家去旅行咧都會帶住 FamiPro 嘅 product， 佢係香港名牌 Collegiate 旗下嘅產品，熱賣嘅私密保健品嚟㗎。呢隻長效正本膠囊3合1功能可以保護私密健康，佢擁有5項專利認證，只需1日就能抑制大腸桿菌、白色念珠菌等私密處嘅細菌。連續服用24週後，感染率可以減少89%。FamiPro 含有多種專利成分，例如洛神花、4種私密益生菌同埋菠蘿酵素，抗菌力超越其他牌子。3層封裝抗胃酸，直達私密處，純正配方，冇添加、冇藥性、零副作用。所以我用咗呢隻咧，基本上我喺成個 trip 咧一啲唔舒服都冇咯。同系列仲有隻抑菌舒緩噴霧，比氣凝膠方便好多㗎。360度噴嘴設計，倒噴無死角，唔使遷就噴射方向。檢測報告證實可以抑制99.9% 私密細菌，即時舒緩痕癢同埋刺痛，真正做到快準狠。白茶花正美因子可以去除不良氣味，仲添加咗美白、保濕同埋緊緻成分，改善私密暗沉、黑色素同埋乾燥嘅問題。最好嘅位咧就係嚟緊 M 做完運動、沖完涼、去完廁所之後，全部都用得。私密托膠囊加噴霧一齊內用外服，治標治本。你都有遇到呢啲問題，同埋去旅行嘅時候舒服啲、玩得開心啲嘅話，就試下用啦。產品而家喺萬寧嘅網店同埋門市都有得賣，喺我嘅 description box 入邊仲可以拎埋20蚊同10蚊嘅優惠券，快啲試下啦！好啦，今次嚟仲有一個原因咧，就係要參加婚禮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喺英國擺婚禮。今次就租咗教會，咁而家我哋就一齊幫手佈置個場樓。喺英國嘅教會，咁咧我哋就會將啲花啊翹喺呢啲柱上面咯。
搞掂咗啦！而家咧大約係夜晚8點，跟住個天仲係好光，好中意呢啲舒服嘅天氣，終於冇咁熱。咁而家咧就去到中國城呢度啦，食中菜今晚。食品味啊！嗌咗超級多嘢食咯！我想講啲嘢係超好味啦，有羊扒啦，跟住仲有扁皮鴨，呢度嘅味係完全唔輸蝕香港㗎。個扁皮鴨勁多汁，我係一啖一啖完全停唔到。而家睇翻咧都超級肚餓，好好味啊！呢間嘢係幾好味，幾正宗啦，跟住大份，同埋佢係有買3送1。咁而家咧食完啦，我真係好眼瞓。今日去到呢度，我真係好眼瞓，要翻去補個面先。聽日見。早晨大家，而家咧要去食呢個麥當勞，係要朝聖下麥當勞。佢特別嘅話係有呢啲 wrap，跟住大致都係差唔多。仲有呢個麥居度，唔係麥居度，仲有 pancake， 買咗個熱香餅同埋麥皮，好想食麥皮。咁呢度咧就係63蚊港紙。呢個都係用膠，哇！啲熱香餅好硬。香港好味啲。食完麥當勞咧，要嚟食個晏，就係呢間啊。好多本地人喺度食咯，所以應該係好味。哇！仲有甜品，我暫時仲未食過甜品咯。呢個本好靚，同埋幾好味嘅味道。而家你行呢個Outlet，太陽又開始出晒。入咗嚟呢間買咗盒呢個做手信，係茶葉嚟嘅。呢個好好玩咁喎！哇！呢個上滑梯好正，我要上去玩先。我就係咧中意玩呢啲多過行街嘅人，好好玩啊！呢個 Outlet 比較多啲生活用品同埋啲衫鞋嘢，少少嘢食咁樣賣，就唔係話好多 luxury brand。呢個就係大約裏邊咧嘅 brand， 眼睇晒好方便。入去 cafe 坐一陣先。呢個係喺英國好出名嘅 cafe。如果整翻熱會好味啲。個公。啱行完 Outlet 啦，咁而家咧就會去成個英國最大嘅商場去繼續行街。場入邊咧都有啱啱喺 Outlet 睇嗰啲 brand 咯，睇下價錢係咪差唔多先，定係平啲？有啲似海港城，不過好似咧係細過海港城入邊嘅。Jelly Cat。好 Q 啊！呢個咩嚟嘅？呢個好得意喎！哦，哇！仲有呢個係好得意嘅呢個嘢食嚟嘅，哇！呢個超大個嘅粟米啊 ！Oh my god！商場咧就係有埋好多餐廳啦，啱啱嗰兩行咧就係好靚嘅餐廳，好似威尼斯人啦，有少少。
前菜。呢一間餐廳呢，其實喺 casino 入邊嘅，但係佢係 unexpected 嘅好味咯，係真心好味，同埋佢性價比都算高，係每一道餸我係有少少 impress 到。食完飯呢，就返咗酒店休息啦，今日都去咗好多地方。多謝大家，今日呢又係好熱嘅一日，咁我就咁啱呢，有朋友都喺 Manchester 呢邊啦，所以我哋就約咗食晏晝，而家去揾佢。佢專登過咗嚟揾我，因為我好驚蕩失路啊！呢啲雲好似靚到假㗎咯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啊？Hello，陳浩樂。Hi。拍出嚟要擺上網。係啊 Oh no！ YouTube 啊嘛。我哋搭呢架 train， 第一次搭喎，好熱，呢個裏邊冇冷氣。呢個幾靚。去食呢個 Black Log，即係咧上網睇好似又係一定要食嘅咯，係咪？但係佢冇食過咯，佢住咗咁耐都。只係存在喺呢度。存在。好靚咯！佢個入出邊已經，哇好靚啊！呢度所有嘢都，係咪呢度？係啊。去食 Black Log。哇，好味喎！OK 喎，真係菇好濃味咯，跟住個包加埋係軟腍腍咁樣，哇，好味呢個，太好吃啦！呢個碟咧勁熱咯，即係咧嗨到都辣親嗰種。得試下個扒先。哇，係嗰啲一咬即溶嗰啲牛肉嚟㗎，哇，好重牛味同埋係軟腍腍嘅，好中意啊！好味，係咪 OK 啊？佢呢間可以值得嚟食嘅一間，同埋呢個好似唔貴嘛，合理咯，合理價錢我只能夠話。環境好舒服，啲人嘅 service 都 good。市政廳，哦，行完商場食呢間 The Pasta Factory。啲麵係啱啱整好，係好好味，好煙啊，超好味，超好味，但係冇塔 Pasco。食完嘢咧，咁就去咗酒店佈置埋聽日最後嘅場地。咁呢度係聽日酒店出邊嘅環境啦。而家咧就會置酒店，因為我係冇請wedding planner，所以而家度準備吹氣球。呢個係聽日婚禮嘅場地，而家佈置我哋。我記得好似一個係呢啲花花咧，放喺呢條柱上面。咁呢裏邊有6條柱啦，全部都咁樣圍住，就等有個花花嘅 theme。咁今日就搞掂啦，因為今日最主要都係佈置。咁而家咧就早啲翻去休息，聽日就係婚禮。咁就同大家分享下外國嘅婚禮。聽日見。趁大家今日咧就係要參加婚禮，記錄下英式嘅婚禮，英式港式嘅婚禮係點。咁而家咧就嚟到教會先，係會行禮嘅喺呢個教會入邊，大約12點，而家係10點鐘。
而家係差唔多開始啲賓客嚟。進場。Let us welcome the groom and the ministers. 神祝福你哋成為一個蒙福嘅家庭，彼此嘅互相嘅幫助。多謝，多謝各位親友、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喺上帝面前一同嘅聚集，點不改不斷，一生一愛。過往裏你常喜歡這個人，如果你是都永遠對我哋最好。婚禮裏邊為一對嘅新人，你哋去宣讀神嘅話語，希望神嘅話語成為你嘅提醒同埋祝福。而家呢個儀式就舉行完啦，簽晒紙，準備咧我哋就會去酒店嗰邊，咁就食嘢，同埋都係會有啲儀式咁樣進行。到咗咯，尋日嗰度，咁我就係坐呢度啦。呢度上面呢，因為我哋事前有填 form，所以呢度上面係有馬我嗌嘅嘢食。邊嗰個風景係勁靚咯，今日，哦，超靚啊！咁呢一個晚宴就開始咗啦，就睇緊成長片段。咁睇完之後呢，就會新人出場。哥用右手揸住蛋糕。蛋糕都單手溫柔咧咁樣，但係心落地。呢個冷盤嚟嘅，呢個湯好飲。食埋最後嘅甜品，我嗌呢個係朱古力。呢個係啱啱個布甸。咁今日嗰個 wedding 就嚟到呢度啦，就係上晝喺教會行禮，咁夜晚就嚟到呢間酒店食個晚宴。咁食完呢就會翻去，聽日呢我就會去倫敦，所以呢條片呢就嚟到呢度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